唔怕坦白講，當我攞出輔助界嘅大東家嗰陣時，就注定對面班友將會面對嘅係一場惡戰，真唔係講笑噶。識我吹水強嘅人都知，我見到一半血以下嘅脆皮仔真係零舍興奮嘅。點解咁興奮？我真係冇法子答到你。不過我嘅第六感話我知，地圖上啲人全部消失咗，要保持警惕。呢度嘅可能有埋伏。嗱，果然不出所料啊！我最憎啲人就係斯斯縮縮，從頭落尾。雖然我抽唔過佢，但我真係未經過啊！喂，大佬，你打條嘢做乜春啊？就佢啦，個鐘佢嚟咗，定啲嚟。我唔怕同你講，呢咁嘅情況神仙都救我唔到啊！話你知。俗語都有講，喺邊度跌低就要喺邊度爬起身。呢波咁多人喺度恰個老班仔，我本人覺得除咗有啲過分之外，仲有啲過癮。不過講開又講，區老班仔，你班友就咁多人嚟做乜嘢啊？有咩事我吹水強插唔掂咩？使唔使咁勞師動眾啊？做咩啊？喂，佢輔助嚟嘅喎，使唔使咁搏啊？你哋入到個塔嗰度嚼人哋，喺我嘅運頭，大家唔使咁操心嘅。雖然我係個輔助，俾我執咗個人頭，真係有啲唔好意思。不過我中意。切乜鬼嘢台啊！你俾個塔打懵咗係嘛？有我喺度，你怕佢條鐵咩？定啲嚟啦！天冧落嚟有我啲大隻嘅頂住啊！你驚咩啊？呢期呢個大嘢真係囂得嚟又有啲過分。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先至係輔助，你下下都衝頭先，真係分明當我鬧嘅啫。你可能仲未知，我吹水強最憎嘅就係人哋睇我尾。咁輔助有咩事梗係衝頭先噶啦？點解我會行喺最尾？你同我解釋下。唔知嘅仲以為我怕死添。大家行開，等我嚟。呢個鐘馗都幾識貨啊！咁多人唔勾係勾我，知道我對佢嘅威脅係最大嘅。邊個仲敢彈出嚟？真係未死過啊！呢波你冇睇錯，我又行喺後邊。不過你同我定，關鍵時刻我會出手。你咪睇條屋契十下，揸住把能鬼骨頭，懟喺我身上真係有啲痛。不過冇用嘅，想要喺我面前做低個射手，淨係摧殘我嘅肉體，係征服唔到我嘅。想走，冇咁容易，攞你命！喂，冇啊！哎呀，條反將佢唔打黃忠閃過嚟就我，你話死唔死啊啦？黃忠呢條屋契成日一個人彈嚟彈去，陣間神仙都保佢唔到啊！話你知呢鑊好彩我嚟得快啊！若果唔係呢條命仔就凍過水噶啦，知冇？所以話玩射手啲意識真係好緊要噶。死啦，又勾到，真係顧得嗰頭顧唔到呢頭，個心都操碎埋。唉，毀滅啦！嗱嗱嗱！